專題靈修系列成長 GPS 第22篇，知識與智慧。箴言2章10節，智慧必入你心，你的靈要以知識為美。箴言3章7節，不要自以為有智慧，要敬畏耶和華，遠離惡事。一個人如果能夠知識同埋智慧兼備，咁佢無論喺職場、喺屋企、公開場合或者私底下做人處事，必定可以得心應手，所向無敵。然而，智慧唔係知識，有智慧嘅人係懂得點樣運用同埋處理佢擁有嘅知識，而有知識亦都唔等於有智慧。一個大學生，甚至係博士生、大學教授，表面博學多才，但係有可能連照顧自己嘅生活亦都唔識，對人冇禮貌，做事不知進退，情緒任意放縱等等。佢擁有知識，卻係並冇智慧。有人話，智慧人講說話係因為佢有話要講，愚蠢人講說話係因為佢想講話。你睇下有啲人滔滔不絕，口沫橫飛，表達意見好似滿腹經綸，卻係唔懂得見好辨收，唔懂得俾機會讓別人表達，佢就係愚蠢嘅人。因此有人講，世界上最愚蠢嘅人莫過於有知識嘅笨蛋。亦都有人話，你可以因為別人嘅知識而博學，卻係唔會因別人嘅智慧而睿智。意思即係話，你可以閱讀好多嘅書本，吸收好多嘅知識，但係如果冇經過消化，冇經歷同埋實踐，就唔會擁有別人嘅智慧。因此，生活係驗證你有冇智慧嘅判官。你可以從你嘅人生同埋現實生活中累積你嘅智慧。簡單嚟講，你嘅生活就係一個智慧嘅寶庫。如果你能夠將你嘅觀察同埋經驗應用喺生活裏面，就係大智慧。你要喺現實生活中謙虛反省同埋學習。所羅門嘅經驗證明，智慧唔係用知識、學歷或者年齡、年資堆砌出嚟。只要有樂意開放自己，不斷透過生活實踐學習嘅人，先至有真智慧。正所謂大智若愚，承認自己不足、謙卑學習嘅人，就係一個生活嘅智慧大師。另一方面，你亦都要明白同埋承認，人生唔係由一連串偶然或者係隨意發生嘅事件組合而成。要用心了解，就會發現原來萬事都有目的。你就會知道同埋接受你嘅人生背後有一位掌管萬有嘅主。